我哋會有好多活動㗎喎，有好多遊戲玩㗎喎，咁所以咧你哋而家要先去咗廁所先。好，去晒啦，去晒。好，坐低晒啦。好，坐低晒。好，小朋友啊，你哋共 Hello 啊，小朋小朋友啊，你哋點樣嚟㗎？哦，原來你哋頭先係我搭巴士㗎。搭巴士，哦，原來搭巴士行路啊！希淑姐姐都係行路嚟㗎，我覺得好熱啊！真係好熱啊，出晒汗啊！咦，你咧？你有冇覺得好熱啊？有啊，黐立立啊！係啊，出晒汗啊！冇錯啊，係啊，出晒汗。哦，用毛巾抹，係啊，出晒汗。可能而家咧，因為天氣越嚟越熱啦，所以我哋咧都要着翻啲短袖衫啦，同埋喺室內都要開冷氣嘅。好啦，小朋友，講咗咁耐，你哋今日嚟做咩㗎？聽故事。講故事。哦，聽故事，聽故事。聽故事。好，聽故事之前，你知唔知我哋係邊個啊？唔知咧。好，我哋而家介紹下先。我哋咧就係今日會同小朋友一齊講故事嘅哥哥姐姐喎。我係希淑姐姐。Hello，小朋友，唔安啦，小朋友。咦，咁我身邊呢位係？企鵝哥哥，你哋好啊！我係企鵝哥哥。唔安啦，企鵝哥哥，唔安啦。好啦，小朋友，咁我哋咧今日咧就會由希淑姐姐同埋企鵝哥哥咧一齊講故事俾大家聽㗎喎。咁但係咧講故事之前咧有幾個規則咧，小朋友同大朋友你哋都要遵守㗎。幾個規則咁多㗎？好啦，你哋留心聽住咯喎。我哋第一個規則係。喂，係啊！而家聽古仔啊，個哥哥好搞笑㗎，係啊，好肥㗎佢，係啊，我知啊，戴眼鏡㗎佢。好，我哋聽古仔嘅時候可以講電話㗎。可以啊，咁樣咧好嘈㗎。希淑姐姐又講唔到故事啦，小朋友又聽唔到故事喎。咁樣好唔好啊？咁樣唔好啊！我哋一齊俾個卡出去，啲啲。唔啱啊！唔啱啊！咁樣咧唔可以嘅，我哋咧係唔可以喺場內講電話嘅。咁但係我真係好緊要想講電話，咁又可以點樣啊？哎呀，而家講緊古仔啊！係啊，我唔可以騷擾到其他人，我出去講先。小朋友出去講，咁樣咧就做得好好啦。咁樣就冇騷擾到其他人啦。我哋俾個圓圈佢，邊棒邊棒，係啦。好，呢個係第一個規則。咁第二個規則，聽古仔先。哎呀，前邊啲人坐喺晒喺度，企前邊先。哇，睇得好清楚啊！睇唔到啊！阻住晒，睇唔到啊！睇唔到啊！你睇唔睇到啊？小朋友，當我哋咧坐喺度當我哋聽故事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喐嚟喐去，甚至企起身咧，其他人咧就會睇唔到同埋聽唔到故事，咁樣咧就會騷擾其他小朋友㗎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俾個卡出去，啲啲，咁樣做係唔啱嘅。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啊？我知道，坐好盤膝而坐，然之後咧翹埋雙腳，膝頭哥呢上面咧就兩個掣喎，叫乖乖掣，暗實佢咁樣，望住哥哥姐姐講故仔。而家咧就做得好好啦，我哋可以俾個圓圈佢，邊棒邊棒。多謝你啊！叻叻，係啦，咁咧我哋仲有第三個規則，睇下咩先？佢問問題啊！呢個我知一啲，我識答啊！揀車啊嘛，係啊，汽車啊！呢個我知，我之前睇過啦，哎呀，我知道晒啦裏邊，係咪啊，爹哋？係咯，黃色啊嘛，係嘛？呢個我知，揀我。哎呀，小朋友，你哋學校係咪都係咁㗎？都係咁，咁老師咩反應啊？係啊，梗唔可以啦！如果我哋想答問題嘅時候，我哋可以舉手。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等哥哥姐姐咧我哋就可以等哥哥姐姐 Q 你嘅時候，你再答問題。我哋咧要先舉手後發言㗎，小朋友，你哋做唔做到啊？做到，係咪真係記得㗎？真係記得。好咯喎，小朋友做得好好啊！你哋都有記得，真係要記得啊，知唔知道啊？好，小朋友，咁坐咗咁耐啦，好，我哋一齊咧進行2個熱身活動先。好，小朋友請起身。
請起身，請起身，請起身，係啦。好，小朋友望下 Hazel 姐姐手上面嘅係乜嘢？搖鈴。冇錯啦，係一個搖鈴啊！咁陣間小朋友咧，你哋可以喺呢一個空間度遊走，慢慢行。你哋可以向前行，可以向後行，同家長一齊。係啦，家長都要進行呢個活動嘅喎，可以向前啦，可以向後。咁但係咧，你哋要安靜嘅。當 Hazel 姐姐搖起呢一個手搖鈴嘅時候咧，你哋就要全部人唔喐，同埋安靜。我哋唔要掂到其他人㗎，做唔做到？做唔做到？係啦，要點樣啊？我哋要唔好撞到其他人啦，我哋要慢慢行。聽到搖鈴嘅時候要停低同埋要安靜。好，試下先。好，我哋開始行。係啦，而家可以開始行㗎啦，可以開始行㗎啦，小朋友。係啦，大朋友都可以一齊行啊。係啦，係啦，係喎，做得好好喎，安靜，慢慢行，慢慢行，唔好掂到身邊嘅嘢，慢慢行。好，小朋友準備咯喎。哦，Hazel姐姐個手搖鈴響咗啦。好，望下有冇小朋友仲喐緊嘅先？我哋唔喐㗎，唔喐㗎。好，冇喐到，做得好好啊，小朋友。好，小朋友，你哋而家咧都係唔喐嘅喎，唔喐，唔喐啦，未喐住。今次咧，你哋可以見到身邊嘅人嘅時候，可以同佢揮揮手，係啦，可以同佢揮揮手喎。我哋今次咧可以同佢揮揮手啊。好，今次咧要揮揮手，我哋準備再開始行啦。好，可以開始行啦。我哋今次咧係揮揮手啊，揮揮手，係啦，好好喎，做得好好喎。好，預備啦，做得好好啊！你哋今次全部咧都有靜止啊，同埋安靜，做得好好，非常之好喎。好，最後啦，最難啦。好，你哋今次咧見到身邊嘅人或者見到對面嘅人嘅時候，你哋可以同佢講，你哋可以同佢單眼，或者同佢講，同佢 high five， 係啦，拍手掌，係啦，拍一下手，係啦。好，而家唔喐住㗎，唔喐住。好，我哋預備開始行啦，行，可以 high five 啦，拍手掌，係啦，單眼 high five，拍手掌，係喎，做得好好啊你哋 ，hello， 係啦，哎呀唔講得 hello 添，係啦 high five，拍手掌 ，high five，拍手掌，好。係啊，你哋有冇聽到先？哇，小朋友，原來你耳仔咧都有豎起到喎，有聽到 Hazel姐姐呢一個手搖鈴，你哋做得好好啊！小朋友，你哋而家全部可以喐啦，大頭都可以喐。哇，你做得好好啊！全部咧都有豎起耳仔，聽到有留意到 Hazel姐姐呢個手搖鈴幾時響喎，亦都有按照 Hazel姐姐嘅要求做得好好啊！咁你哋一陣間咧聽故事嘅時候，都要豎起耳仔，知唔知啊？係啦，好，小朋友，我哋而家咧進入第二個熱身活動啦。好，第二個熱身活動係咩啊？好，即係我企鵝哥哥帶領㗎啦，唔該晒 Hazel姐姐先。哇！啱啱見到大家玩第一個熱身活動咧，都非常之投入，非常之好喎。而且大家觀察力都好強喎，知道咧 Hazel姐你搖個搖鈴咧就要停啦。咁咧第二個咧熱身活動咧，同樣啊都需要啱啱大家嗰個好投入、好專注嘅精神㗎喎。第二個熱身活動咧叫做情緒傳播。講開傳播啊，梗係要圍成一個大嘅圓圈㗎啦。咁咧而家有請咧，咁都係圍成一個圓圈先。咁大朋友咧就要企喺小朋友嘅後邊嘅，係啦。咁樣我哋企圍成一個圓圈先，係啦。好好啊，好快大家都圍得。咁樣啊，我之後咧就會講3個情景咯喎。咁呢3個情景咧都會產生唔同嘅心情㗎喎，唔同嘅情緒嘅。咁睇下大家又會呢3個情景就會做點樣做咧？第一個考試默書攞到100分滿分啊！呢個時候咧，你嘅心情會係點樣嘅咧？點樣㗎？你會點樣㗎？係啦，你會點㗎？你咧？好開心！好開心！係啊，好興奮！好開心！係啊，企鵝哥哥如果攞到100分咧，就會好開心、好興奮啊！耶！哇，
開心啊！原來係會嘴角上揚啊，然之後手舞足蹈，好興奮咁樣噶。呢個咧就係企鵝哥哥嘅開心啦，耶！好，咁到呢邊咯喎，我哋一個一個輪住嚟做啊！你個開心嘅狀態會係點樣嘅咧？係到你，你開心會係咁樣嘅，到你啦。哦，翻嚟呢度喎，哇！睇係大家嘅開心啊，都係唔同嘅狀態嘅喎，所以話開心啊都會有高有低，有起有伏㗎。咁第二個情景啦，如果今日爹哋媽咪買個雪糕俾你食，哇！好大嚿，好好食啊，係我最中意食嘅雲呢拿味啊！等我試一啖先。跌咗啊！跌咗地下。如果你食緊雪糕嗰陣咧，佢跌落地下，你嘅心情會係點樣啊？你咧？哇！希素姐姐即刻喊啦，唔開心啊！我企鵝哥哥啊都會唔開心啊！唔制啊！哦，企鵝哥哥，如果冇雪糕食啊，會係咁樣嘅，唔制啊！咁如果係你哋嘅話，你哋會點樣咧？由呢邊開始先，係啦。如果你唔開心咧，你會點樣嘅咧？哇！睇嚟大家嘅情緒都好豐富喎。嗱，知道啊，冇雪糕食啊，原來係咁慘嘅一件事啊！好，咁到第三個咯喎，第三個就係你玩緊玩具嗰陣，哇！好開心啊，幾靚啊個玩具係咪啊？突然之間有人攞走咗，嚓！我要玩啊，唔俾你玩，走開！咁你會點樣做啊？搶啊！打佢啊！搶翻佢啊！係啊，咁你當時啊俾人搶咗玩具，咁嘅心情啊會係點樣㗎？嬲啊！唔中意啊，喊啊，唔開心啊！係啊，會好嬲好敏㗎。如果我俾人搶咗個玩具啊，會覺得呀好嬲啊！好嬲嗰陣啊，會拳頭握實，然之後係咁揼佢地下啊！係啦，咁如果你哋嬲嗰陣咧？你哋嘅情緒又去係點樣嘅咧？好，呢邊翻嚟，哇，好好啊！哇，睇嚟大家咧啱啱做咗咁多活動之後咧，應該好攰㗎啦。你知啦，嬲啊，好攰㗎嘛，所以冇咁輕易嬲啊。嗱，咁樣咧，大家就行翻後邊先。我哋啊，準備啊，要聽故仔㗎啦，係啊，坐低啦。係，非常好啊。咁樣啊，我哋今日講呢個故仔，有冇人知道係叫咩名啊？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啊？你知，你講係咩？冇錯啦，就係我要變成一隻噴火龍啊！噴火龍係隻動物嚟㗎，即係一隻要噴火嘅龍啊！咁樣啊，呢個國家係好唔一樣㗎，佢叫古怪國。古怪國嘅居民全部都係動物嚟㗎。咁喺古怪國咧，就喺個森林裏邊㗎喎。咁森林裏邊咧就好多樹木，咁喺夏天嗰陣就成日落雨啊！落得雨多，知唔知會點啊？就會有蚊蟲嘅滋生㗎啦！咦，大家聽唔聽到啊？咦，係咩聲咧？係一啲蚊飛過嚟嘅聲啊！等我過去睇下先。小朋友，你哋知唔知我係乜嘢昆蟲啊？係啊，我係蚊啊！我叫做波太啊！你幾好啊，小朋友，你真係好有禮貌。小朋友啊，你哋知唔知道蚊係會吸人血嘅，會咬人㗎？但係咧，我唔係個個小朋友，個個動物都會咬㗎，你哋放心。我淨係咧會咬一啲成日都嬲或者嬲緊嘅人㗎。點樣嬲？你哋知唔知嬲係點㗎？會揸實拳頭咧，同埋成日揼地。我咧最中意咬佢哋㗎啦。你哋有冇嬲㗎？有冇嬲啊？你哋好啊！我個名叫阿古力，係一隻恐龍啊！今日天氣好熱啊！一熱咧，我就會成身汗，一流汗，我就飲好多水，去好多次廁所㗎啦。所以我又好唔中意夏天，一到夏天我就覺得好敏陣，好易發脾氣㗎啦。呀！知唔知
揸實拳頭喎，真係好嬲啊！我最中意針啲會嬲嘅人嘅啦。我而家過去針佢，好嘈啊！我話俾你知啊！有啲嘢咬我喎、哇！中氣咗嘅，而且仲好痕添啊！點解啊？好痕啊！我一痕一流汗就覺得好敏嘅啦，一敏好痕啊！唉，點解嘅？點解我識噴火嘅？小朋友，頭先唔記得同你哋講啦，俾我針過嘅人咧會識噴火㗎。而家阿古力變咗一隻會噴火嘅噴火龍啦！哇！我成間屋都燒晒啦，所有電視、梳化、衣櫃、茶几，通通都冇晒啊！點算啊？好，小朋友，頭先發生咩事啊？邊個嚟嘅？阿古力係喎，發生咩事啊？佢俾針到，咁你哋有冇俾佢針到啊？冇，點解嘅？原來咧，阿古力係俾一隻蚊針到，但係呢一隻蚊咧，係咪係人都針㗎？唔係啊，呢隻蚊咧淨係針啲成日嬲嘅人㗎。阿古力就係一個成日嬲嘅人啊，所以隻蚊針咗佢之後會點啊？會噴火啊！佢而家咧啱啱燒着咗自己間屋啊，點算啊，小朋友？如果你哋係阿古力，你中唔中意成日噴火啊？唔中意。係喎，有啲小朋友中意啦，有啲小朋友唔中意。好，我哋睇下咧，究竟而家識得噴火嘅阿古力，到底佢嘅生活係點樣嘅先？你哋諗下，佢嘅生活係點樣㗎？會刷唔到牙，食唔到飯。我聽到小朋友講刷唔到牙喎。我哋睇下阿古力，佢刷唔刷到牙咯？好攰啊！噴完火之後，要食嘢啊！食嘢之前咧，刷牙先。我隻牙刷咧冇咗咧，變咗做灰啊！我支牙刷冇咗啊！俾我啲火噴到變咗做灰啊！係啊，刷唔到牙，變咗做灰啊！除咗刷唔到牙之外，你覺得如果阿古力變咗噴火之後，佢會點啊？佢嘅日常生活會點樣啊？我聽到喎，係喎，我哋睇下係咪咁喎？有小朋友話咧，你聽唔到係嘛？有小朋友話咧，如果阿古力識得噴火之後咧，食唔到漢堡喎，食唔到嘢喎，我哋睇下佢究竟食唔食到嘢咯喎。好。我記得咧，今日媽咪話咧買咗漢堡包俾我食㗎。佢話擺張台度㗎，查下先。就係呢個啦！哇，好多汁啊！漢堡幾大塊，有芝士喎。哎呀，一定好食嘅啦！個漢堡包冇咗啊！點解嘅？黑色喎，唔通又係我噴火啊！整爛咗個漢堡包啊！冇咗啊！小朋友食唔食到嘢啊？食唔到啊！點解啊？佢唔係有嘴巴嘅咩？哎呀，因為俾隻蚊針咗之後，而家成日都噴火，又刷唔到牙啦，又食唔到嘢，咁點啊？仲會有啲乜嘢生活上嘅唔方便啊？講嚟聽下，你哋諗下。諗下。唔食嘢咪得咯？唔食嘢啊？我諗得啩，唔食嘢。
我諗佢應該唔會肚餓啩。唔食嘢啊？仲有咧，仲有咩啊？我哋不如睇下佢玩玩具會變成點樣咯喎。好。算，我去玩我最心愛嘅玩具，咁樣咧就冇咁問呢個人。呢個小火車，哎呀，冇事啊，係咪先？係啊，哇！小火車冇埋啦，點算啊？點解啊？係喎，小朋友，我連玩具都玩唔到，屋企又冇啦，俾蚊針咗之後點啊？又識噴火，屋企又冇，刷唔到牙，仲有咧，食唔到嘢，仲有咧，玩唔到玩具。我哋睇下佢之後我哋睇下之後發生咩事啦，小朋友。唉，唔得啦，我要話俾我隔離屋聽啊，等佢幫我先。你好啊，我話阿古力啊。我燒着咗我鄰居啊！唔得，我要去市鎮度，去市鎮揾其他人幫手先。喂，你好啊，我阿古力啊！燒着咗，就係咁樣。市鎮嘅一條燈柱、2間屋同埋3間鋪頭都俾我燒着晒啦！個個見到我啊，都好驚我走晒啦。點算啊？我記得咧，今日啊禮拜啊，佢哋咧全部人咧都好中意去泳池度游水啊。等我去泳池度揾佢哋幫手，順便一跳入去裏邊泳池咧，攞啲水淋熄我啲火啊！果然喺度。你哋好啊，我波太啊，等我嚟陪你啦！好啊！哇，好涼浸浸啊！哇，好舒服啊！唔知點解咧，我開始覺得有啲溫暖啊！係啲水嘅氣溫慢慢升高，直至好熱啊！點解咁㗎？泳池啲人啊，走晒啊！啲人又走晒啊！點解會咁啊？我都唔想搞成咁㗎嘛！我好嬲好憤啊！可以點樣做啊？小朋友，你哋知唔知發生咩事啊？係喎，原來咧阿古力頭先佢想去浸溫泉，成唔成功啊？唔成功啊，因為咧佢會噴火啊，所以咧啲水浸完溫泉成唔成功啊？有冇滅熄啲火？冇啊，點解啊？因為變咗熱水咯，係真係好麻煩啊！咦，不過咧，我頭先聽到阿古力問你哋問題喎，你哋有冇留意到啊？阿古力咧佢話：我好嬲啊！我而家可以點啊？咁樣喎，佢有問你哋喎，不如小朋友啊，你哋咁聰明，不如你哋幫下佢啦，諗下辦法啦。諗下辦法點樣滅熄啲火啦，好嘛？諗下。噴火筒。滅火筒。係喎，滅火筒都得喎。小朋友，我哋一齊嗌阿古力啦！阿古力，你試下滅火筒啦，好唔好啊？小朋友，嚟俾個滅火筒佢。嗱，滅火筒啊！你幫我噴我啊！好，我哋一齊噴下佢先。用啲力。好，得啦，我哋睇下點樣。好，放低。咦？係喎，真係有啲用咁樣喎，冇乜火嘞喎。唔係啊！打又噴火啊！唔得啊！仲有冇其他辦法啊？冇其他辦法啊，小朋友，諗下啦。攞冰啊！攞冰喎都好喎。好你哋有冇冰啊？呢度有嚿啦。你嚟拋俾我。好，接住。一嚟到我手上邊，淨係得翻水咋。啲冰溶晒啦！咁點算啊？有辦法，希瑞姐姐有辦法。阿古力，嗱，不如你去超級市場個雪櫃度瞓一晚，睇下會唔會有好啲。好，我哋一齊睇下先。好。睇下。喺超級市場個雪櫃度瞓一晚，會唔會好啲？哇！好涼浸浸咁樣喎。
好舒服，好舒服。唔得啦，唔得，好熱啊！都係唔得啊，Hazel姐姐，點算啊？試勻晒所有方法都唔得啦。不過跟住開始啲火開始熄啦，跟住你因為我好唔開心啊！不過咧，你哋肯幫我，覺得你哋好好人啊！不過我知道你哋好用心幫我啊，但係咧，雖然啲火唔熄，但好多謝你哋肯陪我啊！唔該晒你哋啊，多謝你哋肯聽我講。而家咧，我覺得冇咁嬲啦。我啱啱咧係咪講咗好長説話都冇噴火啊？係啊，冇啊。係啊，係喎，哇係，我冇噴火咯喎，係咪因為咧我唔再嬲啦？因為啊，你哋啊肯聽我講啊，所以咧我而家唔再嬲啦。可能就因為咁樣，我唔嬲咧就唔會噴火啦。係咪Hazel姐姐？跟住呢度可能你唔使再諗我啦，你就唔使噴火啦，多謝晒你哋啊！唉，咁我而家唔噴火，咁我又可以揾佢哋玩啦，咁我走先啦，拜拜。哇！小朋友，你頭先咧好好啊，又幫到阿古力解決問題喎。係啊，阿古力咧佢頭先點啊？好嬲啦，俾隻蚊針到之後，仲會噴火，帶嚟好多生活上嘅不便啊。但係咧，阿古力同你哋講，我好嬲啊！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啊？你哋好好啊，有聽到阿古力嘅訴求，你哋有幫到佢啊，又提供咗唔同嘅方法啊，好好啊，小朋友你哋做得好好啊，有關心阿古力啦，同埋有聽阿古力講嘢喎，有聆聽喎。好啦，小朋友，我哋今日講嘅圖書係乜嘢啊？係啦，其實我哋今日噴火啦。係啊，其實我哋今日講嘅故事咧，就係呢一本圖書，我要變成噴火，我變成一隻噴火龍。我變成一隻噴火龍，呢個係波泰。波泰係一隻會吸生氣，會吸一啲成日嬲人嘅蚊啦。呢隻係阿古力，係啦，針咗阿古力之後，哇！阿古力變咗噴火啦，噴咗火之後，屋企唔見咗啦，生活上嘅不便，係啊，仲有咧冇辦法同小朋友講嘢啦。仲有溫泉水啊，係啦，好啦，小朋友，係喎，阿古力咧喺呢個時候諗咗好多解決嘅方法啊，小朋友，唔知阿古力嘅解決方法同你哋頭先諗嘅一唔一樣咧？一唔一樣？係咪好想知啊？好想知嘅話咧，你哋Hazel姐姐係唔會講嘅，你哋咧可以借呢一本圖書翻去睇下到底阿古力嘅解決方法同小朋友你哋提供嘅有一唔一樣啦，有冇唔同啦？係啦，好，小朋友，我哋今日嘅故事咧就係講到呢度。好啦，咁好。唔該晒Hazel姐姐啊！咁樣啊，我哋啊準備咗一張面譜工作紙喎，係啊，咁就派俾大家一人一張嘅。咁大家咧陣間都會有啲畫筆啊，咁樣咧就可以咧喺個面譜上邊咧畫，但係唔係畫你自己喎，係畫嗱你小朋友就畫大朋友嬲嗰陣咧係咩樣㗎？而大朋友咧就畫低小朋友嬲嗰陣咧又係咩嘢樣㗎喎？嗱，俾你哋先嚇。好，顏色喺呢邊。好，開始畫啦。做完畫仲有時間就分享，冇時間就咁啦，完。